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。我要去綠島學潛水考 A 仔啦。Say hi。至於點解揀綠島呢？係因為綠島比較近香港，而咁啱又夾到 Mark 放假，所以我就捉咗佢嚟陪我啦。A 仔嘅課程只係需要2日就可以完成。第一日上堂嘅朝早呢，就係理論課，喺課室上堂，但我唔記得咗食早餐，所以我嗌 Mark 哥求其喺便利店幫我買啲早餐，匆匆忙忙咁邊食邊聽書，費事影響其他同學仔。第一件事拆開。咁今年嚟上堂我哋有送上 A 嘅話有送獎品。哇！跟住我哋做手工藝。但係咧，我見過咧一啲教練咧，如果你要換繩續嘅時候，就將佢剪咗佢就得。係繼續。繩續，你哋而家手上面個繩續咧係30米嘅繩續嚟嘅。窿穿過。哦。盡可能將佢。唔係，跟住拆翻開佢俾佢自己整。我指研究下先。係啦。着鞋時間。幾號啊？我38號。着鞋唔着襪，大方兼老實。吓？唔係咩兼核突咩我個標準唔係。 ？Thank you。一樣我量平啦，跟住你哋有公司就係。拜拜啊！OK， 目視範圍 OK， 由呢個方向望過去，你會見到有幾個顏色分層嘅綠色。差唔多開始第一次潛啦。嗰種我哋普通嘅啫。係我自己 Do 攞 your 咗嚟。 rate checks again? 係同一隻。電腦錶。Hi, how was the dive? Very nice, very warm. Turtles everywhere, snake, bit of dory, And Nemo. a Nemo, and she didn't get lost when she was navigating. 而家今日完成晒所有嘅 dive，而家係晏晝4點半，我哋今晚就自由活動時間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潛店啦，叫做5米的南啊！超級犀利，多國語言都識嘅 Oscar。佢講英文、中文同國語已經講到混淆晒啦。喂，你係咪氣體中毒啊？勁亂喎你！What did you? Oh, pass. 係啊。Back to me。 Yeah。超級穩陣。對，贏。又係你。喂，我懷疑。我就發脾氣。哎呀，戇鳩。開心。Hi。動物園咁喺度。Oh, and I don't know, I think I'm wetter in the boat than I am in the water. 望標，我哋會雲喺30米嘅地方，唔會落得更加深。We only stay at the maximum 30 meters。Influencer in the wild. 哇，好好天啊！今日綠島好似每一日都咁好天，咁樣得唔得㗎？超靚啊個天！知條雞。
咩係照田雞啊？我有聽過，我有聽嚇。抬頭望到我啊！抬頭望到聽我。If I see anything interesting, I will laser it. If I see anything, I will just flash my laser at it. 琴日我哋就完成咗呢個 A 仔啦，跟住今日咧就 stay 多一日玩 fun dive。我希望今日可以見到烏龜，我希望今日可以見到海龜，因為啲人話咧綠島有好多海龜，我都好想見到。但係我都不得不講咧，綠島嘅生物多樣性都幾豐富。我哋琴日見到海兔啦，見到海參啦、海蛇啦、海鰻啦。今日咧就係搭呢一架船，今日呢架船係大船啦。好靚，有2層啊，好期待啊！ I put it on. 後面呢一個咧就係台灣啊！今日嘅能見度喺綠島可以睇到台灣。因為暈船咯，瞓覺啫。死啦！氣體痙攣。我救你啊！想要條片啊？我要啊！個窿仔嗰啲，做得唔夠誠意。俾我啊！耶！咁就完咗我哋最後一日嘅潛水啦，好開心！不得了啊，大個仔啦！搞掂，可以潛水啦！行啦行啦 ，Go Go Go！快啲笑啊！開心，開心，開心。Blue down, meow meow, meow meow, meow meow.